我哋今日去胡同，哇！好耐冇行到入嚟咧，就會見到呢度嘅咧。餐牌都好靚嘅。我哋今日係飲普洱茶嘅。哇！呢度嘅設計咧好靚，一個景。哇！呢一個係第一盤嘅點心，全部點心都有得試下嘅。魚子燒賣、紅菜頭餃同埋嗰個係乜嘢啊？邊個？豬黃色嗰個係咩？黃色咪泡椒蝦餃咯。泡椒蝦餃，仲有熱辣辣嘅叉燒包。麻辣蝦糊角同埋松露春卷，有大蝦啦，有魚啦，葱燒安格斯牛，呢個我都中意。呢個好似係軟殼蟹啊！四季豆，呢個係咩嚟啊？你 encore 咗安格斯牛肉，交你唔好食呢個啦。係再 encore 嘅燒賣同埋蝦餃，但我覺得今日蝦餃幾好食喎。encore 咗12隻蝦，俾咗6隻先。第二盤嘅蝦，哇！呢啲全部都係 encore 啊！你睇下你，哇！encore 咗12隻蝦，蛋白質。叉燒包好好食，所以再 encore。呢個係仙氣甜品啊！